大家好，又係我 Con B 同大家講 Econ 啦，繼續會用廣東話啦，同大家 go through 呢個 AP 嘅 Econ 考試啦。咁今日我哋嘅 topic 咧會講翻 Microeconomics 嘅 chapter 1.4，咁係有關 comparative advantage 啦，同埋 gains from trade 嘅。咁 before 講 comparative advantage 啦，要 remind 翻大家點樣去計 per unit 嘅 opportunity cost。咁好簡單，你 total 嘅 opportunity cost 啦，除翻你有幾多件 unit 就會計得到 per unit 嘅 cost 噶啦。下面有個 example 啦，咁50蚊你最多做到5件 T-shirt 或者係10頂帽咁樣。咁你個 opportunity cost 做衫係啲乜嘢啊？咁唔會係講50蚊咯，因為而家你有兩個 option 就係做衫或者做帽，咁所以你做衫嘅 opportunity cost 咧就會係做帽啦。咁每一件衫嘅 opportunity cost 好簡單，你而家可以做到5件衫或者10頂帽，就係如果要計翻每件衫嘅成本就係10頂帽除翻5件衫，咁所以咧係2頂帽嘅，如此類推，你會計得到1頂帽你嘅成本就係半件衫啦。咁喺計opportunity cost 嘅情況咧，我哋呢一個 case 咧要特別提一提大家，而家係講緊一個 individual 嘅啫。咁但係當我哋要講 comparative advantage 同埋 absolute advantage 咧，記住你至少有2個人先比較到噶嘛。咁所以咧 comparative advantage 啦同埋 absolute advantage 嘅練習同埋喺個 theory 裡面咧，我哋全部都 simplify 咗，假設係2個 parties 嘅，同埋係2個產品嘅。咁好啦，我哋先講 absolute advantage 啦，就係話如果2個國家比較喺個 absolute demand 做2個產品，做每一個產品計啦，邊個做多啲，個 absolute demand 多啲，咁嗰個國家咧就會係有 absolute advantage 噶啦。留意啦，absolute advantage 咧可以同一個國家佢因為好強啊，2個產品做多啲都得㗎，咁所以佢有機會係可以攞晒 absolute advantage on 2個產品嘅。咁 comparative advantage 咧就係邊一個低啲 opportunity cost 咧，邊個就會攞到個 comparative advantage 咁樣啦。好，咁咧因為要計就係佢自己同自己比較邊個成本高啲低啲，咁所以咧其實喺 comparative advantage 啦，當 country A 攞到Apple 嘅時候，咁 country B 咧都會攞到另外一個產品嘅 comparative advantage 啦，絕對唔會出現就係一個國家同時攞晒2個 comparative advantage 嘅，咁呢個大家要記住啦。好啦，呢度我哋嚟個 example 啦，仍然情況一樣，就係假設有2個 parties 2個產品個 case 就係咁嘅。阿 Ronald 啦，佢就可以produce 到20件 pizza 或者200個 burger。阿 John 咧就可以 produce 到100件 pizza 或者係200個 burger 嘅，係啦。咁咧喺而家呢個數目字，我哋用 absolute demand 就會睇得到邊個做多啲 pizza，邊個做多啲 burger 啦。喺 burger方面咧打和嘅，咁冇 absolute advantage 嘅。咁但係喺 pizza 方面咧，阿 John 就攞到 absolute advantage 啦，因為個 absolute 嘅數字佢大啲嘅。好啦，但係我哋喺繼續研究嘅時候，我哋係要 compare 佢哋個 comparative advantage，究竟邊個攞到嘅？咁計邊個攞到 comparative advantage？我哋首先要計翻佢哋每個人做每一個產品嘅 opportunity cost 嘅。照計啦。咁大家會得到呢啲數字啦，就係一個 pizza 究竟佢要幾多個 burger，一個 burger 又要幾多個 pizza，如此類推。咁我哋咧計晒 opportunity cost 之後啦，我哋就用每個產品去睇。首先我哋睇 pizza 究竟邊個 opportunity cost 低啲，咁大家就應該一眼，因為我哋已經計咗個數啦嘛，咁所以咧你一眼就會見得到，咦阿 Papa 佢做 pizza 成本低啲喎，佢有 comparative advantage。好啦，我哋再睇 burger， 邊個有 comparative advantage 啊？咦，阿 Ronald 0.1個 pizza 就做到一個 pizza，做到1件 burger 啦喎，佢個 opportunity cost 低啲，所以佢有 comparative advantage。咁所以呢度咧亦都印證咗呢一個好好嘅example 啦，就係話comparative advantage 咧嘅每一個產品嚟計咧，都會跌落唔同嘅 parties 嘅，唔會一個 parties 攞晒嘅。好啦，咁咧正因為大家攞到唔同嘅 comparative advantage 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大家應該專注做佢低成本嘅嘢，然後 trade。咁咧就會令到
我哋 maximum 嘅可能性咧就會大咗噶啦。咁specialization 啦同埋 trade 啦係我哋今日嘅課題去講 international trade 嘅。好啦 ，international trade 咧咁大家要呢度有個 example 啦，咁咧就會係有個 graph 啦，同埋有個 table 嘅。咁其實咧無論個 graph 或者個 table 咧都係重點係有4個點嘅啫。咁咧喺美國第一個點咧就係個 sugar 佢 maximum 做到30件一個點啦，然後小麥佢又係做到30件最盡㗎啦，咁又一個點啦，拉翻條線嗰個就係 PPC curve 啦。Brazil 啦，佢最多做 sugar 20件啦，最多做小麥10件啦，拉翻條線出嚟啦就畫到㗎啦。咁然後嗰4個 point 頭先講4個點30件小麥就寫翻晒落去啦，畫翻落個 table 嗰度啦。產品就一行產品 A 即係小麥一行啦 ，sugar 又一行啦，然後打橫嘅就係美國，第二行咧就係巴西。咁我哋咧跟住要做嘅嘢就係要計翻佢哋個成本邊個低啲啦。咁我哋用產品嘅角度去睇啦，喺小麥一個小麥咧，美國咧佢嘅成本就係1個 sugar，咁咧 Brazil 咧就2個 sugar，咁所以咧美國就會做小麥。咁 sugar 咧邊個做咧就要睇翻個成本邊個低啲啦。咁大家見到 Brazil 咧0.2個小麥就做到，所以佢個成本低啲，佢就會做 sugar 啦。好，呢度特別一提啊，就係話頭先講，無論話嗰個 graph 又好，個 table 都好啦，都係講緊嗰4點嘅啫，嗰4粒數字嘅啫。咁所以咧理論上你見到個 table，你會畫到個表，見到個表畫到個 graph 你見到個 graph 畫到個 table。咁而喺考試方面咧，佢真係假設咗你係要識呢一樣嘢嘅嚇，假設咗你已經識㗎啦。咁所以如果你話喺呢方面畫圖對翻個表係有困難嘅同學咧，就要練習多少少啦，因為佢假設咗你識你唔識咧，你就可能會失咗啲分啦。好啦，頭先嗰個example 啦，就係話佢哋可以產生到 international trade。咁喺呢一度啦，帶翻一個字俾大家，一個 terms 個名叫做 terms of trade。terms of trade 咧就係話一個 agree 咗嘅 condition，就係2個國家都會 benefit，佢哋會 trade 嘅。咁而家呢個 scenario 咧就會係1個小麥對1.5個 sugar。咁如果1個小麥對1.5個 sugar 咧，就會形成咗藍色嗰條線㗎。咁你會見到 USA 嗰條線好似好短咁樣啦。咁個原因係個 trade 咧因為 Brazil 咧佢淨係做到20個 sugar maximum 嘅呢度要提翻大家。好啦，咁咧呢度有嘢要提一提大家㗎，就係話個 term of trade 即係而家俾緊個 example 1對1.5呢一個比例啊，一定係要 fall between 啦，喺2個國家嘅 opportunity cost 中間先至可以產生到 benefit 俾2個國家，咁佢哋先至會 trade 㗎。係啦，咁我哋睇翻頭先嗰頁啦，就係話一係1對1，一個 W 對1個 S， 或者係1個 W 對半1個 W 對2個 S 咁樣嘅，咁所以咧就會係 fall between， 就會變咗1個 W 對1.5啦。即係話喺邊個 scenario 會 benefit 啊？就係話1個小麥又要大過1個 sugar 啦，亦都要細過2個 sugar 咧，咁2個國家先會 benefit 到。咁所以1.5就係啱啱喺呢個 range 中間啦。咁所以咧，佢呢一個咧係可以成立嘅。好啦，另外一個 practice 去同大家 go through 去 make sure 大家真係可以有個 firm 啲嘅 idea 啦，喺呢一個 topic 嗰度。係啦，咁首先咧，一般考試佢訂咗個table 俾你啦，咁你要做啲乜嘢啊？第一時間就係揾 comparative advantage，揾 comparative advantage 係咪就咁見個數就知㗎？係唔得嘅。點解咧？我哋要計opportunity cost， 咁呢度計咗俾大家啦。咁我哋喺翻個 pineapple 嗰度睇啦，咁就會見到，咦肯亞做 pineapple 個成本低啲，佢1/3個 radial 就得啦。咁喺 radial 嗰度睇咧，就係話 India 咧1個radial 1個 pineapple 咧就可以做到1個 radial 啦。咁所以啦。喺呢個情況，我哋就揾到肯亞咧個comparative advantage 咧係攞到 pineapple 啦，咁 radial 就落咗去India 嗰度嘅。
好啦，頭先講啦，個 term of trade 考試嘅時候要你去定㗎喎，咁你點定個 range 出嚟啊？咁我哋咧就用翻而家呢兩個數目字，兩個圈圈裡面嘅字啊，去定翻嗰條個 range。就係話佢個 term of trade 喺呢個 range 中間，其實每兩個國家都 benefits 到嘅。咁我哋又睇翻啦，點解一定要喺個 range 裏面咧？咁我哋睇一睇啦，肯亞佢要做 pineapple，佢嘅成本都要係1/3個 radial 啦。咁所以啦，如果一個 pineapple 換翻嚟嘅係唔夠1/3個 radial，佢制唔制啊？佢 benefit 啊？佢唔 benefit 㗎。咁所以第三條 question 啦，就係話，係咪兩個國家都 benefit 到咧？如果一個 P 係換到細過1/3嘅 radial，咁啊唔係啦，因為肯亞會唔制啦。好啦，咁咧一個 India 啦，我哋睇翻radial 嗰度啦，佢制India 會做 radial 啦，咁一個 radial 咧佢個成本都要一個 P。咁即係話一個 radial 唔可以細過一個 P 啦。咁所以咧就係話我哋而家嗰個 international trade 咧就要 fall between 喺兩個比例。即係兩個嗰個 opportunity cost 中間啦。咁要計數點計啊？我哋圈咗兩個圈圈啦。咁一個 P 就係1/3個 R 啊嘛，一個 P 又等於一個 R 啊嘛。咁即係話一個 P 擺喺中間啦，然後要大過1/3個 R， 同時要細過一個 R 咁樣啦。好啦，呢度再提一提大家啦，就係話 term of trade。幾時都要 fall 喺兩個 opportunity cost 嘅中間，咁咧先至會係 benefit 到兩個國家嘅。好啦，我哋嚟到呢度咧，就同大家做一做呢一個 exercise 嘅 summary。究竟大家做咗啲乜嘢啊？咁第一時間大家係計咗 opportunity cost 嘅，計完 opportunity cost 咧要揾 comparative advantage。咁跟住啦，我哋就要揾個 term of trade。咁 term of trade 咧喺呢一個 scenario 咧，我哋會計得到，就係一個 P 咁係要大過1/3個 R 啦，或者細過一個 R 啦，會 work 啦。或者調翻轉，我哋將件事調翻轉，如果用 R 個角度去睇，究竟係幾多個 P 咧？咁一個 P 細過一個 R 啦，然後要細過3個 P，呢個都會 work 嘅。好啦，第四啦，咁我哋定到個term of trade 啦，知道係要 in between 喺呢個比例嗰度啦。咁究竟賺到幾多咧？大家有機會喺考試咧都要計㗎。咁你要計翻就係話條題目會話俾你聽，佢哋會 trade 幾多件嘅嚇。咁然後咧你就要計翻，如果個 term of trade 係佢俾咗你個粒數，究竟 work 唔 work？佢會問你 work 唔 work 啦，你要解釋點解呢個數字會 work 啦。咁然後喺呢個數字底下，每一件佢其實個成本慳咗幾多，賺咗幾多。咁而家 trade 幾多件，你就乘翻幾多件，就係個 total number of gain 啦。咁呢度咧就係假設 international trade 考試嘅時候咧，佢都會係用呢一個模式去考大家嘅。咁特別要提就係喺第 step 3嗰度啦，我會俾咗兩個ratio 俾大家，就係話個 range of terms of trade 可以係用 P 嘅角度去計翻，即係要對比幾多個 R 啊，或者可以用 R 去做個主體去對比幾多個 P 嘅。咁你考試嘅時候是但講一個都 work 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以我平時考試最快嘅方法咧，就係話上面你 opportunity cost 你都見到啦，一個 P 對1/3個 R， 一個 P 又係對一個 R 嘅，咁好明顯就係用翻個 P 做中間，你即刻可以俾到個 terms of trade 咁樣。咁喺考試嘅時候，你俾兩個都會啱嘅。係啦，咁我哋個今日嘅 course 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希望咧呢一啲嘅資料啦，咁同埋考試嘅少少嘅 technique 啦，希望幫到大家可以更準確啦，同埋更快咁去 tackle 到嗰份 exam paper 嘅。咁多謝大家啦，拜拜。